我今日咧收到另一位朋友啦，咁佢係問我，我俾人話 two faced 點算好啊？咁然後我第一件事諗嘅就係咩叫 two faced？雙面人，即係你有兩個面，係咪？咁兩個面係點樣 define 你嗰兩個面呢？啊，究竟你係 based on 你嘅行為去 define 啦，定係你對人嘅溫度去 define 呢？嗱，我覺得唔同嘅喎。咩叫 based on 行為去 define 就係講一套做一套，或者係我會覺得係對人講人話，對鬼講鬼話，呢種都係 two face 咯。咁而呢一種 two face 我係接受唔到嘅，我完全接受唔到嘅。因為涉及到道德嗰樣嘢。點解咁講呢？即係譬如對住 A，我講話，哇 B 真係好醜樣，散播負能量咁樣先算啦。唔好講話咩攻擊嗰啲，好唔好？唔係，其實好醜樣已經係攻擊嚟喎。譬如對住阿 A 講，阿 B 真係好醜樣啊。好啦，跟住之後呢，擰轉頭又對住阿 B 又講翻，哇 A 好醜樣啊。咁你咁樣覺得咁樣係咪已經係 two face 呢？其實我覺得咁樣已經係有啲 two face 噶啦。佢可以再深層次啲嘅 two face 噶，係點呢？就係可能對住 A 講，阿 B 話你好醜樣喎，跟住之後對住阿 B 就講，哇 A 話你好醜樣喎。嗱，呢個就係深層次嘅 two face 咯。你問我，嗱，咁呢個 two face 係咪完全不能接受先？我覺得完全不能接受，真係接受唔到。因為講即係首先我哋唔知道阿 A 同阿 B 係咪真係有講過對方係好醜樣呢件事啊？咁如果冇嘅，咁即係佢已經講大話啦，right？啱唔啱先？咁再第二就係做咩無啦啦要咁樣講嘢啫？點解要咁樣講？你咁 spread 啲負能量呢，唔係幾好喎，即係如果即係你收到呢啲信息嘅，咪你知道咪算咯，收埋咪算咯。點解要真係講呢？咁係壞事傳千里啊嘛，我都理解嘅，即係人類啊好多時都係咁嘅。好嘢嗰啲唔講，我收埋我唔講。壞嗰啲就哇，隔連住對面嗰座樓啊23樓嗰個陳太都知可能。可能真係咁噶，你點知啫？係嘛？咁但係如果你同我講話，sorry，其實我係嗰種係溫度上嘅 two face 啦。咩叫溫度上嘅 two face 咧？即係譬如，其實我個人係好熱情如火嘅。我諗大家唔太清楚，其實我好熱嘅。但我淨係會對一啲我比較重視嘅人，我先會好熱啦。OK。咁如果一般嚟講，我都係比較凍啲，甚至乎係可能俾人一種難以接受，唔係，難以接近，sorry，難以接近咁樣嘅感覺。嗱，假設小美嗰個人設係咁樣先啦，可能佢咁講，咁佢係咪 two face 啊？我又問翻你哋轉頭，咁小美係咪 two face？如果係一個咁嘅人？咁但係其實喺我嘅角度嚟講，我覺得佢唔係 two face 喎，佢乜都冇做過，佢只不過係佢對住一堆人唔太熟嘅，凍啲，唔講嘢啫。但佢有冇傷害人先？佢冇傷害人嘅，凍啲啫喎，凍啲都唔得嘅咩？咁惡嘅咩？而家個世界咁但係佢又對住自己嘅親人係好熱、好熱、好暖嘅。咁有冇錯先呢件事？好似冇乜錯喎，咁咪冇問題咯。
咁所以我就係話，首先你要 define 到佢話你嗰種 two face 係溫度嘅 two face 定係行為嘅 two face 嗱。但係咧，通常啊嚇，一般嘅人去做一啲即係 judgement 啊，或者話人哋係雙面嘅時候咧，通常都係話人哋係行為上嘅 two face，好少會話一個人話哇佢對住佢好熱，跟住咧之後另個住面咧又好凍咁樣，好少會咁樣講。即係你會覺得好奇怪咯，因為會係又會跳咗去下一步，就係嗰個人凍定熱關你咩事？啱啱先？完全唔關任何人嘅事嘅喎。啊！但係除非係佢嗰個行為上，即係譬如佢話，佢講咗唔做，又或者佢係對住呢個咧咁，對住嗰個咁，哇！佢雙面人啊！咁呢啲全部都係行為嘅嘢嚟噶嘛，係咪？咁但係如果你當係 sorry 起痰，但係如果當你係俾人話你係 two face 嘅時候，你咪諗下，你咪 judge 下自己嘅行為咯。但係人嘅記憶係唔撚可靠，sorry 破咗添。人嘅記憶係完全唔可靠嘅吓，唔可靠的，不可靠。咁可以點樣做啊？又睇記錄咯，睇咩記錄啊？睇 WhatsApp 記錄咯。突然間靜咗係咪？點解要睇 WhatsApp 記錄？因為每一個 conversation 入邊咧，其實係一定會有好多小紅旗。你喺度碌落去，但係你要組織喎，你又唔好齋睇喎，齋睇係冇意思嘅。你咁講呢？因為嗰句説話，只要佢涉及到有情緒喺入邊呢，佢嗰個我會稱呼為威力啊。佢會加 buff 同減 buff 嘅喎，即係譬如一個機械人問，等我諗下先。你今日肚唔肚餓啊？你食咗飯未啊？嗱，呢個係人，可能人係會咁樣問。咁你係咪會感受到嗰種有種親切感喺度啊？係嘛？但係如果有個機械人問你，你今日食咗飯未？肚餓嗎？係咪即刻嗰件事唔同咗啊？俾你嘅感覺，因為嗰樣嘢已經涉及咗情緒啊，有 emotion 喺入邊，已經不同了。咁所以當你做嗰個組織嘅時候呢，係應該要將入邊啲 emoji 啊，嗰啲哈哈啊，標點符號啊，總之帶有情緒嘅所有嘢，全部都要抽走。你將佢變咗一個，你當佢係 AI 咁樣，將佢 rewrite 出嚟，重寫成個 conversation，重寫一次啊。咁跟住之後呢，你又要分析啦。譬如你係執着於一件事嘅對與錯的話，係嘛？咁你又可能係，譬如佢講呢個說話。對於呢件事，究竟係一個正面嘅進度啊，即係令佢會有正向嘅進度，定還是會有一個負向嘅進度？咁你呢下你就要靠你嘅邏輯去做 judgement 啦。即係好簡單，譬如你有個 project 咁樣，係嘛？佢講完呢個說話，係對呢一個 project 係有即係會幫到推到呢個 project 啊？定係會 drag 到個 project 呢？咁呢啲嘢係好容易 define 得到噶嘛？尤其是嗰句說話，當佢完全毫無情緒涉及嘅時候，係嘛？即係譬如佢究竟佢講嘅嘢係 ban 啦，即係有意義嘅 ban 定冇意義嘅 ban，即係所謂嘅雞蛋裏挑骨頭啊？定還是佢講嘅嘢係真係有建設性呢？呢個好緊要啊！你咁，當你要做呢個 judgement 嘅時候，你真係要即係要確保自己係企喺一個中間嘅位置，即係你要當你自己完全唔 involve 喺嗰壇嘢入邊，唔關你事嘅。你純粹係用一個第三者嘅身份去望住嗰兩條友
喺度講嘢，然後去做一個 judgment，係得咁多啫。咁然後當你做完呢啲所謂嘅 analysis 之後呢，你就會可以將嗰件事描得更加清楚。咁你就可以分辨得到，究竟嗰個人話你 two face 呢件事係佢嘅意見啊，定還是一個事實？係啊，咁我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啦。對於 two face 呢個，拜，我係魔法大師。嗨，大家聽完魔法大師講嘢呢，會唔會有咩睇法啊？歡迎喺下面嘅 comment box 嗰度留言俾佢啦。然後呢，記住 subscribe 佢嘅 channel，同埋撳個小鈴鐺。叮叮叮叮，拜拜。